挑戰用 AI 去制定一日遊嘅約會計劃會點樣呢？啦，我今日咧就出去玩啦。咁由於咧實在係諗唔到去邊，即係廿幾年日日都去嗰啲地方，啦我就靈機一動，不如試下用 AI 佢咧就俾咗一系列嘅方案。好多佢俾咗成10個我啦。咁我哋中間啦就揀咗第一個方案，就係去太平山嘅。2,000 years 有啲失策添，上到山好鬼死凍，係頂唔順我哋身度嘅裝備，應該要問埋啦，天氣同埋應該要着乜衫，所以而家就諗住改個地方，我哋諗住去北角睇夜景。北角啦，好凍啊都係。OK， 拜拜。有隻澳洲嘅學啊，有啲水入埋。